大家咧見到咧，而家咧嗰個環境咧都係一個公園啦。咁雖然咧好似會好靜，但係實際咧周圍咧雀仔叫聲都幾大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試緊咧試咩咧？咁而家我試咩咧？就係咧試下佢嗰個防噪音啊，防周圍噪音。大家聽下咧，我把聲係如何啦？因為我用翻機內嘅收音，同埋咧大家試下聽唔聽到啲雀仔叫聲啊？因為雀仔叫聲都幾嘈㗎。咁因為咧現場啲雀仔叫聲係幾嘈㗎，咁如果大家咧而家覺得呢啲雀仔叫聲都幾大聲喎，咁即係話其實佢防周圍嘅噪音咧真係麻麻地嘅啫。咁啊如果咁啊因為咧周圍啲因為咧周圍咧啲雀仔叫聲都幾大嘅，咁如果大家咧唔係好聽到啲雀仔叫聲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而家咧出嚟咧就係話佢防周圍嘅噪音咧都防得幾好㗎。